小蘭，我收到你嘅留言啦，好好啊，我終於解脫啦，唔使再為你幸福負責。我打嚟話俾你知，我想同你講我買車啦。你仲記唔記得當初我第一次學揸車㗎嘛？我明白點解你一定要你同咩人結婚，影咩婚紗相，着啲乜嘢？你使乜同我講？你點解一定要喺佢面前打電話嚟羞辱我？咁先點？我哋幾多年啊？我哋幾多年啊？我從來都冇要求過你啲乜嘢啊！我希望許個願，小米你聽日可以跟我返香港。你而家都唔應該要求我。Happy birthday， 祝我生日快樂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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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12年前翻嚟啊，記得開門俾我啊！記得幫我同小米講生日快樂啊！大家都以為佢哋兩個今次一定會結婚，但係佢哋又分開咗，跟住又喺翻埋一齊，又好似冇喺一齊，定係佢哋從來都冇真正咁分開過咧？ Happy birthday to you